浪嘅大風浪咧，的確係因為東海龍宮出咗事喎。係點解龍宮會出事先得㗎？真係，哇！哇！做乜事個龍宮會震成咁㗎？發生咩事啊？蝦兵蟹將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龍王哎呀，快啲上水面睇下啦！快啲去啊！哎呀，冇鬼用㗎！哎呀，嗰個三太子又唔知入咗去邊喎？三太子，係又無啦啦彈出嚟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係好知啊！快啲入上水面睇下啦！好提議，我知啦。哎呀，個個都冇用㗎，我自己浮上水面睇下先。喂，哦，原來係因為咁樣，姜子牙隻船先至會沉嘅。哦，咁但係點解東海龍宮會地震嘅咧？呢個人就犀利啦，佢仲同姜子牙好有關係添。洗白白，洗白白，做開魔細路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水白白，洗白白咯，洗白白會搞到龍宮地震㗎。地震嘅，妖孽！哎呀，話我妖孽，豈有此理啊！我踩！繼續洗白白，洗白喂白，細路，點解蝦兵蟹將會死咗㗎？你喺度做咩啊？洗白白。洗白白，一定係你殺死佢哋嘅妖孽！哎呀，話我妖孽，豈有此理啊！我踩！哎呀！繼續洗白白，洗白。哇！點解三太子會搞成咁㗎？細路，你喺度做乜嘢？洗白。哎呀，又問我唔答你啦，受死啦！大膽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係東海龍王。哦，咁你就唔好彩啦。點解咧？點解？因為哪吒不怕海龍王咯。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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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係，唔該晒。嚇，咁都得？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受死啦！我冇打面啊，大佬！畜生，東海龍王都夠膽喐手？咩啊？唔關我事啊！佢哋撩我先㗎。收聲！原來係托塔天王李靖李將軍，不敢當。李將軍，呢個細路係你個仔，正是犬兒。你哪吒，咁就實在太好啦！李將軍，即係咁嘅，你個仔咧懟冧咗我個仔喎。哎呀，爹啊，係佢打我先㗎。